好啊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就嚟到去中山神灣，咁啊呢度咧係古油十二環村。古油十二環村咧，咁啊同大家介紹球叔菠蘿。咁啊，佢自己有果園嘅，果園喺裏邊。咁啊，行100米度嘅果園。咁咧就佢為咗方便大家食到菠蘿咧，佢係將啲菠蘿咧就拎咗出嚟呢度嚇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咁啊跟住呢條喺個古油嘅牌坊入嚟啦嚇，即係呢邊係古油十二環村呢邊啊。咁啊鴉髻山行嘅，大家睇到啲鴉髻山好靚。咁啊先阿球叔先介紹一下喎。而家呢個時間係咪啱食菠蘿啊？係啊，依家菠蘿上市嘅季節啦，依家係由呢個時間食到幾多月啦？食到8、9月份。8、9月份啊！依家啲菠蘿咧就開始有蜜味，有蜜味。係啊，又香又甜噶啦。哦，咁其實點樣揀菠蘿先啱啊？菠蘿咧就唔使點咩㗎，你睇佢大個眼，嗰啲菠蘿釘大。哦，菠蘿釘要大，就甜好多啦。哦，咁樣。係啊。哦，咁樣。啲菠蘿釘大個，哦，佢原生嘅菠蘿。哦，我見啲菠蘿有大有細都冇乜所謂㗎，係嘛？係，大細冇乜所謂嘅。哦。喂，我好想啊！啲朋友好想睇下你嗰啲菠蘿園嗰啲菠蘿啊！好啊好啊，我帶你去咩咯？麻煩晒你嚇，麻煩你。咁喺呢度入啦，咁啊我哋大家係跟叫你球叔啱唔啱啊？係啊係啊。叫跟球叔入去。嗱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嗰個走地雞啊〜青頭鴨啊，佢都係自己養啊，大家可以有興趣嘅咪問一問阿球叔過嚟摘菠蘿嘅時候。通常一隻有幾多斤到？聽個鴨啊？鴨雞咧？雞都係4斤零5斤重。鴨咧？鴨就5斤零6斤重。哦 ，OK。你可以幫人拖埋啊？係，我要幫同你拖埋。嗱，好得意，好自然嘅環境啊！係咪好開心咧？好。OK， 我見到球叔摘咗啲菠蘿啊，咁你見佢有啲大有啲細嘅，咁啊要熟佢先會摘出嚟噶嘛。係啊係啊，一般唔熟嘅就唔會摘俾咩㗎。係啊，嗰啲菠蘿就係咁啊。係喎係。啊，喂，呢個釘都算大喎。係啊，嗰啲菠蘿係好清甜啊。係。好啊，非常之自然啊！嗱，大家見到呢啲菠蘿園喺呢度啊，咁所以球叔咧係有自己嘅菠蘿園嘅。咁你呢度咧大概有畝度咧？係啊，呢個大概幾多畝度啊？6畝嗰度。6畝嗬。6畝地嗰度。係。OK。係啊，咁啊，大家如果係想食菠蘿咧，趁呢個時間食啊。嗱，而家中山神灣啲菠蘿咧就係甜冇渣，我感覺就係咁啊。大家食完之後個反應係點啊？感覺係點？可以同大家講啦。咁啊，球叔好熟手咁樣幫佢起埋啲牙啦，起埋呢啲叫。哇，好嘢喎！嗱，大家球叔教埋大家點樣開啊！嗱，試下黃生。多謝多謝。嗱，你睇球叔幾好，又同大家講點樣切啦，又請我食菠蘿啊！多謝你先。嗱，咁大家嚟到呢度咧就清甜多汁，大家可以喺度
買菠蘿摘菠蘿食菠蘿就行到嚟呢度啊，球叔呢度。咁啊，佢有啲散養嘅雞同埋鴨，嗬，係嘛？先頭鴨，好啊。咁我行翻出去先。多謝你。好啊，呢度好舒服啊！嗱，咁呢條片到呢度啊，咁大家呢個時間係啱食菠蘿噶啦。嚟呢度古祐12環村嗰個牌坊入嚟，嚟到呢度咧就係球叔菠蘿園。好啊，你朝早幾點鐘會喺度噶？開㗎8點半鐘到晚黑6點半。哦，咁樣，星期一到星期日都係，OK，無憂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嘅就過嚟食啦。過嚟摘下菠蘿啊！係，好多謝晒先。哦，喺呢度啊嚇。片到呢度，如果係大家覺得有興趣嘅，對你有幫助嘅，分享出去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